好，歡迎嚟到 VASBC 嘅 channel 啊！咁今日呢，我哋就冇錯係球隊自從上季順利升咗班之後，我哋喺馬太組嘅第一場賽事嘅。咁我哋今日就會作客去到黃竹坑球場，咁就會對住仔浸嘅賽事嘅。咁勝利道方面就排出個3-2-1嘅陣式啦。咁就龍門就阿 Keith 啦。左右閘就係 Cody 加阿奇，中堅就係我哋新簽入嚟嘅阿豪啦，肥豪。跟住兩個中場方面咧，就會係嘉耀搭住，冇錯，我哋第二個隱援係我哋勝利道嘅首位嘅外援嚟嘅，咁就係蒙古嘅國腳奧音博奧 Yuka 嘅。咁前面就繼續都係由 C 朗去擔任箭頭啦。好啦，咁熒幕嘅左攻右啊，就係藍衫藍褲嘅勝利道，而熒幕嘅右攻左啊，就係紅衫嘅仔浸啊。咁啱啱就仔浸開咗波先啦。咁好啦，咁就趁而家有段空段，我都同大家 update 下最新球隊情況。因為首先就上季嘅比賽片大多數都有輸有和嘅。但係就去到後期就因為比較個都係輸波，咁我哋費事派出嚟啦。咁就再加上就之前挑戰杯嗰陣，我哋睇翻呢個攻勢先啊。呢個下奧喐下爭少少嘅吸一吸翻，就係俾呢邊仔就攞到清咗個波出去嘅。咁就呢邊勝利道嘅界外球嚟嘅。咁講翻啦，咁就上季喺挑戰杯啊，勝利道喺銀碟賽公開組嘅賽事啊，咁就順利咁殺入去決賽啦。咁就對翻我哋嘅老對手就浸大團契嘅，但係可惜就係飲恨就2-0不敵浸大，亦都係浸大團契喺上季嚟講啊，首次係喺杯賽嗰度係擊敗咗勝利道啦。因為之前首回合加次回合嘅聯賽嘅賽事咧，我哋都係雙殺咗浸大團契嘅。咁就好啦，咁就嚟到今季啦，咁就我哋勝利道就升咗上去馬太組啦。咁就其實個對手都離不開到嗰幾隊㗎啦，即係仔浸啊、華僑啊，跟住浸大團契啊、灣仔塘啊、牛潮呢啲，多數比較出名，亦都好勁嘅球隊啦。睇翻呢邊奧 Yuka 呢下射門爭少少啊，俾對面嘅擋咗出嚟啦。呢邊俾咗呢邊嘅17號，俾翻佢哋慢慢再控翻，去控球再睇下點樣做啊！咁就同埋我哋今季嚟講，其實我哋我哋其實都係簽咗幾個球員翻嚟嘅。咁就頭先啱啱有講嘅肥豪啦，跟住我哋勝利道嘅第一位外援國腳蒙古國腳奧音博啦，奧 Yuka 啦。咁跟住之後我哋都有簽咗維維啦。跟住另一個就係我哋嘅隊長嘉樂嘅朋友Jason 係啦。咁就不過就今場波其實就佢哋都冇出現到嘅。咁同埋就我哋再簽翻就係冇錯闊別咗我哋球隊一季嘅阿鐘係啦。咁就簽翻佢翻嚟勝利道嗰度嘅係啦。咁就係啦，咁就都同埋都講定先啦，因為都已經其實冇錯出呢條片嗰陣咧係已經過咗26年，但係呢條片實質拍嗰陣係25年嘅，係啦。咁點解即係拖咗咁耐先開始鋪咧？咁就因為因為始終密集嘅賽程啦，一嚟可以睇翻呢邊啦，俾翻落嚟呢邊好靚嘅阿奇呢個頭槌好靚嘅整咗出去啊！咁就呢邊就仔浸嘅教嘅球嚟嘅，係啦。咁呢邊2號仔攞到波，但係呢邊先可呢下爭少控得唔好啊！Cody 呢邊俾咗奧 Yuka 自己打落去3打3，我而家4打3啦已經。奧 Yuka 吸俾呢邊 Cody 一級再俾爭少少啊！呢下
俾呢邊嘅龍門擋咗出去，然之後 Cody 再補射都俾對手清翻出去嘅。咁呢邊就勝利道嘅角球啊！咁因為我哋簽咗，即係我哋今季係增強咗我哋嘅實力啦。咁所以基本上即係可能大家如果有睇開我哋上季嘅比賽嘅片咧，其實都係知道其實某程度死球方面多數都係由 C 朗去處理，係即係冇錯係我去處理嘅。咁就因為今季我哋有外援啦，同埋我哋都個實力開始勁啦，咁所以就冇錯，基本上大多數嘅死球、角球嗰啲咧，就基本上都交翻俾阿奧尤卡處理嘅，因為始終畢竟即係我都要喺度噏翻下，其實奧尤卡個 background 先。咁因為首先奧尤卡係點咧？佢係以前係有踢過香港超級聯賽，即係港超聯啦。咁就以前係踢深水埗嘅。跟住之後就依家就轉咗去踢5人嘅東區，係啦，5人足球嘅東區嘅，係啦。咁如果即係可能大家如果有上 YouTube 揾一啲5人足球嘅比賽精華咧，冇錯係會見到奧尤卡嘅身影嘅。應該最深入嚟講就係嗰球決賽好靚嘅凌空車身窩籃嗰球波嚟嘅，係啦，即係多嘢講翻先啦。都係靚嘅，我自己睇過都係拍爛手啫。我係完全諗唔到用任何嘅諗唔到係用咩形容詞去形容嗰球入波真係。睇翻呢邊啦，仔浸俾翻呢邊嘅23號穿過咗兩個之後，俾2號，再攞翻俾翻呢邊17號一級過咗嘉耀，跟住呢邊好靚嘅接殺啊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就跟住都係繼續都係仔浸嘅角球嚟，唔係係勝利道嘅龍門球嚟嘅，都係。跟住呢邊31號回翻俾落去呢邊嘅2號，但係奧尤卡攞翻粒波，但係呢邊仲有少少機會，肥豪好靚一級過咗兩個，爭少少啊，俾咗呢邊。紅衫嘅22號攞到波，俾咗呢邊33區一級，俾一比，呢下33號呢下就爭少少啊！佢呢下，咁就開波都已經大概around 差唔多5-6分鐘到啦，因為其實大致上都見到其實。仔浸方面嘅入局係快啲嘅，係啦。咁呢邊勝利道就仲慢慢需要時間啦。咁因為一嚟加咗幾個新嘅球員入嚟啦，再加上就上季我哋原有嘅班底，我哋都有2個離咗隊嘅。咁所以變相可能大家可能要啲時間去夾下咁，我呢邊犯規嘅，咁就球證呢邊就俾咗勝利道呢個罰球嘅，係啦。咁就即係同埋而家，因為再加上就我哋要同奧尤卡去夾個默契嘅，因為始終即係人哋踢5人啊，或者有踢過職業咧，咁所以其實佢哋嘅控球能力啊，同我哋業餘或者半職業嘅球員嚟講，其實係嗰個差別係有分別嘅，其實，所以我哋都要啲時間去夾嘅。咁即係同埋今場第一場係正式比賽啊，咁所以大家都要啲時間去夾嘅。好啦，睇翻呢邊啦，仔浸嘅2號仔攞到之後 fit 過咗奧尤卡，俾落去呢邊嘅22號再 fit 嗰下俾阿奇接到再。仔浸嗰邊攞翻控球權啦，2號仔俾翻呢邊嘅對面嘅紅衫。好啦，咁而家暫時嚟講都係比數都係0-0。好啦，2號仔一嘢傳中，但係呢邊22號仔爭少少攞到，但係好彩 Cody 清翻出嚟，但係清得唔遠，俾呢邊33號嘅遠射爭少少啊，唔中目標嘅。都某程度都算係仔浸嘅第一個
射門嚟㗎，第一下射門嚟㗎其實。咁再加上就同尋晚仲有啲時間，即係趁有啲空檔位都同大家 update 下就係、講翻就係點解咁耐先 update 啦，因為一嚟密集嘅賽程啦，二嚟就即係大家即係我各自各都係要即係有工作做啊，有唔同嘅嘢，即係可能要讀書啊，要翻工嘅，咁變相可能有陣時剪接啊係要可能要去到真係得閒嗰陣先剪接到，所以冇錯有啲片咧去到依家我先開始我呢邊先我爭少少攞到啊。好啦，咁就同埋就即係都喺度講一講翻就係、因為再加上賽會部 Vivo 嗰部機咧，有陣時可能有啲 technical problem， 咁所以變相有陣時即係我哋自己收到嘅 payback 嘅片咧，即係唔係好齊嘅，即係可能會係少咗一兩場，不過都容後都會後啲都會問翻賽會攞翻啲比賽，但係就唯獨是就次循環對灣仔塘嗰場波就係真係因為 technical problem， 部機就冇錄到嗰場波嘅賽事嘅，係啦，即係都喺度講聲都唔好意思先嘅，係啦。呢邊 Cody 俾翻落嚟，呢邊 Oyuka 而家二打一，先我拉開咗㗎啦 ，Oyuka 扭一扭再射埋，好靚啊！呢球波，呢個亦都係 Oyuka 喺加盟咗勝利道球會嘅第一個入球啊，係啦，咁就冇無懈可擊啊！去形容真係，你見佢自己一個人扭晒兩個中堅再加後上嘅中場兩個扭晒㗎啦已經。好啦，咁就而家嘅比分就暫時就係仔浸落後一球俾勝利道潮浸信會嘅。睇翻呢邊啦，仔浸開咗波之後就已經開始加強翻啲攻勢啦。呢邊23號傳翻俾落嚟呢度33啊，我哋再俾翻佢哋再做啊。但係我哋都見到，再加上就係其實今場波冇錯，我哋嘅總教練馬騮 Sir 係因為有事嚟唔到，所以今場波係會由我哋甄子道做住客席嘅教練幫手帶住呢場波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就睇下先啦，而家。一路打一路，好啦，仔浸呢邊開咗個界球，一個好靚嘅後抽俾佢。呢邊嘅2號仔呢下嘅射門又唔進目標，但係個組織好靚㗎，佢哋係。好啦，咁呢邊咧就肥豪就準備開大腳開上去啦，俾落嚟呢邊就少少，皆要攞到，但係俾得衰啊啲下。呢邊17號話好靚劈晒。皆要埋緊㗎啦，逼緊落去㗎啦。17號回翻去俾33號，33轉下身先，俾落呢邊22號再回翻俾33。通咗阿奇慳佢，但係就爭少少啦，都係俾咗阿 Keith 好輕易咁接實啊！阿 Keith 呢下即刻開個短傳俾落去，阿奇回翻俾阿肥豪啊，肥豪控定睇定一比。好靚，但係中間冇人接應。呢邊22號攞到啦，俾翻落嚟呢邊肥豪好靚個頭槌攞到。呢下試下呢下個動作大得滯，俾唔到落去 Oyuka 呢下。佢呢下怪腳係有諗法嘅，但係就太大力啦。如果細力翻少少咧，啱啱好俾到 Oyuka 咧就好靚㗎啦，就去晒㗎啦。呢邊33號俾咗呢邊17號2號仔，但係好啦，肥豪好靚一腳大腳清咗出去先，係啦。咁同埋我相信睇翻今場，即係而家踢咗咁耐到啦，咁其實即係一嚟大家入局都係要啲時間嘅，咁再加上大家要同新隊友去夾都要啲，即係雖然已經
開季前對浸大團契一場 friendly， 我哋都有夾過嘅。呢下好靚啦，33號呢下攞到，跟住射入咗一球啊，咁就追和比數去到1-1嘅。不過呢下都有少少疑似係有少少犯規之嫌嘅，因為都有擊跌到阿肥豪嘅，但係球證冇事啊。好啦，咁就1-1啊。嘅奧要卡一攞，然之後就嚟個30零碼嘅勁射，但係唔按 target 啊，呢下就係啦。咁就同埋都講翻頭先啦，咁就即係我估啦，再加上就即係我自己覺得嚇，冇錯係啦。我自己覺得可能應該係自從我上季傷咗之後，即係可能未攞翻個水準啦，人哋同埋即係自己本身個 quality 或者個表現即係麻麻地嘅，咁都要多啲時間去即係去喐翻啊，或者去攞翻感覺啦，人哋。再加上第二樣嘢就係、自己冇錯體能係不足嘅，講真，即係如果你話論體能嚟講，如果你話我同其他隊友去比，係真係唔夠抽咁滯嘅。即係例如好似奧要卡咁，佢係速度型加爆發力咁勁嘅，佢個下肢係完全係食個力好勁嘅，所以基本上即係無限好激嘅，真係可以話。咁再加上我自己嚟講，如果你話用身形係得到嘅，但係如果你係講話其他就爭啲咯。好啦，阿奇呢下俾落去，奧要卡哇一路帶，呢下嘗試射門，但係俾對面仔浸嘅龍門雙手托咗出去啊！喂，咁再加上係啦，冇錯都講翻啦，咁自己都係有不足嘅，都要啲時間去改善翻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其實即係少少好似係透露下啦。咁其實大多數見到嘅比賽嘅片啊 ，playback 嘅片啊，大多數都會係冇錯，我係會先列後備嘅，係啦，咁啦，冇錯。好啦，咁呢邊就都係勝利道嘅教育球嚟嘅 ，Cody 俾落去呢邊加要啊！呢下吸到，但係仔浸嗰邊清咗粒波出嚟，咁繼續都係勝利道嘅教育球嚟嘅。係啦，咁同埋都透露下啦。咁其實冇錯，我目前依家為止嘅陣容嚟講，其實係好強大嘅啦。但係就即係我哋即係除咗我都話啦，今季初上季有踢我哋球隊嘅阿細 Keep 同埋高佬咧就相繼離隊啦，咁再加上就開咗即係今季馬太早開季咗之後咧，咁亦都我哋其中一位右閘冇錯就係依家我哋見到嘅阿奇啊，咁就因為即係佢要去外國進修，咁所以咧冇錯。容後好似係應該會係次回合對浸大團契咧，就會係佢嘅就係一場比賽嚟嘅勝利道，係啦。咁佢都會之後放假都會翻嚟嘅，咁都會希望佢翻嚟放假翻嚟嗰陣都可以過嚟客串下，踢下1-2場聯賽都好嘅，係啦。都要睇下到陣時點嘅，係啦。不過都希望就即係都祝阿奇。去到外國嗰邊讀書路可以順順利利啊嗰啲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啊睇翻比賽啦。咁暫時嚟講咧，勝利道嘅攻勢咧已經係比起頭先仔浸一輪嘅攻勢咧，係開始壓翻仔浸轉頭噶啦。咁而家呢邊咧就應該就係加耀定係 Cody 開唔係加耀開個球嘅，係啦。跟住呢下高出咗，高得滯，奧要卡攞到黐得靚嘅。
扭一扭，兩個埋去，我哋就係呢下拉跌，但係球證示意冇表示嘅，繼續啊！而家2打2，跟住肥豪擋咗粒波出去。跟住咧，其實球證嗰下真係可以俾吹foul嘅，不過算啦，球證就，我哋就唔好作太多嘅評論啦，係啦。跟住呢下冇嘢，好啦，球證示意繼續啊，肥豪攞到，跟住俾落去呢邊，Oyuka。呢下我有少少 argue 啦，呢下Oyuka嗱，頭先嗰下就係Oyuka攞到之後，跟住之後就對面23號清嗰下就有少少抽下水啦就舉腳過高嘅，咁就都有少少咩嘅，係啦，不過都冇話去到好嘈，即係話好似之前上幾季咁發晒放嗰啲，話呢下咪又係咁推住加耀噶啦，但係好彩加耀都食到個位嘅，不過就控失咗。咁就呢邊22號掟個界外球出嚟啊，俾落嚟呢邊，跟住加耀呢下爭少少，4號仔攞到，4號仔俾落嚟呢邊嘅2號仔加耀。呢下爭少少，22號試下呢下爭少少，呢下爭，你又爭少少啊！跟住好啦，呢邊阿 Keep 開翻，俾落去阿肥豪，然後慢慢帶，睇定俾落去呢邊加要俾人埋3個埋住佢噶啦，跟住好啦，肥豪繼續。俾佢側邊嘅 Cody 就再回翻再做啊！因為始終即係冇錯，我哋對波其實一路積落嚟嘅問題就冇錯，就係前鋒嘅支援比中場同後場嘅隊友係完全係唔夠，即係所以變相冇錯，有陣時你見到可能一嚟真係可能睇得唔夠啦，二嚟就係、可能就係緊張啊嗰啲咁，好啦，跟住呢邊爭少少，好啦，呢邊啊22號俾落去側邊嘅33號啊，跟住呢邊22號就轉翻邊俾側邊嘅17號嚟嘅應該係，跟住再俾啦。佢哋而家就採取嘅方法就不斷係咁猜，就諗住就睇我哋勝利度有冇機會有啲走盞或者有啲空隙空咗出嚟，就啱啱好俾佢哋打穿，或者係啱啱好佢哋可以攻到落去。但係始終就依家我哋都係一路係咁遮到佢嘅傳，不斷係咁遮佢傳球路線，係咁遮佢嘅俾波個位啊嗰啲，就令到佢係慢咗嘅。跟住呢邊加要攞到波啦，俾我 Oyuka 運來運對住呢邊23噶啦，俾落去呢邊加要一級，爭少少，不過好似應該散中咗對手嘅，咁就都係勝利度嘅角球嚟嘅。好啦，咁繼續都係由 Oyuka 去處理呢個角球啊！好啦，Oyuka呢下一俾落去，嗰啲下諗住想角球直入，不過太貼住條門楣啦，同埋個波嘅力度係有少少急墜嘅。我諗呢邊快開咗之後咧，就22號慢慢俾翻呢邊。呢邊23號都要控定，
慢慢佢又諗住大腳㗎啦，跟住好啦，呢邊先好一嘢好靚啊！搏佢大腳就衝埋去，跟住就背脊擋一擋啊！跟住就呢邊好啦，界頭廿二號呢邊手下掉去邊？呢邊嘅2號仔俾翻呢邊嘅4號，俾落去呢邊17號就太慢啦，攞唔到17號呢邊。咁繼續都係勝利到加外球嚟嘅。好啦 ，Cody 準備第一加球，睇下俾邊個先啊？好啦，俾呢邊 Oyuka，Cody 俾個加要，但係做唔到啊！跟住呢邊33號俾到2號，2號再俾翻呢邊嘅4號仔，再俾翻呢邊嘅22號，再俾多呢個2號仔啊！再回翻俾後面23號啊！而家就變翻個形勢，就去翻落去浸大嗰度啊！呢邊嘅大腳俾落去呢邊，爭少少啊！咁就繼續都係仔浸嘅界外球嚟嘅。呢邊2號仔，球證呢個時候就吹完上半場啦。咁就暫時嘅比數咧就係仔浸就1-1打和勝利到嘅。好啦，咁我哋都事不宜遲啊。好啊，下半場開始啊。咁熒幕嘅右攻左就係藍衫藍褲嘅勝利道啊，而熒幕嘅左攻右就係紅衫嘅仔浸啊。咁呢個時候都作出咗個換人調動嘅，咁就係C 朗咧就退下火線啦，就嘉榮就換入咗嘅，係啦。然之後咧就睇翻就Oyuka就打個前鋒啦，然之後左閘就係嘉榮嘅，然之後中堅就繼續都係肥豪啦，而右閘咧就換走咗阿奇，就換入阿傑嘅。然之後 Cody 就氹翻上一格，就同嘉耀就打翻個中場位嘅。咁呢邊阿 Keep 一個大腳開翻出嚟，爭少少啊！俾唔到落去呢邊嘅嘉耀啊！繼續都係仔浸嘅加開球嘅。咁仔浸嗰邊都做咗幾個換人調動嘅，都換入咗7號啊！啲啦，跟住17號又入翻入嚟啦，係啦。睇佢哋應該就係換咗7號仔咯，入嚟嘅啫，係啦。咁呢邊界球啊，阿傑掉落去，加要阿傑呢下爭少少啊，繼續都係勝利到嘅界外球嚟嘅。阿傑界球，俾落去呢邊 Cody 呢下攞唔攞到？攞到喎，逼住落去33號嗰度噶啦。跟住而家5號仔攞到波之後咧，慢慢踩定，又俾翻呢邊33號。阿傑一路逼住33，攞到之後，死啦！有個失誤，好彩阿傑即刻大腳清咗上去先。咁繼續都係勝利道嘅，應該係勝利道嘅界外球嚟嘅，係啦。阿傑又係繼續掟界外球啊！見呢下俾落去，想俾高總，但係爭少少啊！呢邊17號頂到，俾落去呢邊5號嘅肥豪呢下，就球證嘅直叫吹個界球，俾呢邊勝利道。嘉榮俾落去呢邊高總。咁再加上其實呢場波嘉榮係仲有少少傷嘅，所以變相就頭先上半場佢冇出到落去打嘅。如果唔係如果佢好翻，即係如果當即係100% 狀態嘅話，其實就會變相就會打翻個後腰位㗎啦。咁就會可能就會再轉個陣式嗰啲咁。阿傑呢下接到，慢慢呢下級俾5號仔清咗個波出去啦。繼續都係勝利到個界球啊！但係依家見到其實換咗人之後嘅勝利道咧，其實開始個攻勢咧好過上半場㗎啦。
Cody 呢下界球俾落去奧空丁射埋去，但係射中網側啊！不過就球證話係散中人先，咁就係角球嚟嘅，咁就勝利隊嘅角球嚟嘅。好啦，奧尤卡開出個角球，輕輕俾落去，爭少少。佢發水波都話點解冇人喺中間接應啊？佢嗰下俾佢輕輕咁 chip 落去俾落去。然之後呢邊嘅23號大腳斬咗出嚟之後，哇！高而遠，但係唔準，係啦。咁繼續都係勝利隊嘅界外球啊！見到一路係咁叫人攞波，跟住好啦 ，Cody 攞到之後俾翻落去但係街要埋嚟埋得慢咗啊！俾翻呢邊23號控定，俾落去，呢個失誤就直接傳咗出去啦。咁就都係勝利隊嘅角球嚟嘅。好啦，呢邊嘉榮俾落去高總，呢邊23號攞到兩個夾住，繼續都係勝利隊嘅角球啊！而家就見其實即係雖然勝利隊嘅下半場可能會有一兩下失誤啦，但係其實依家見其實基本上勝利隊係撳住仔浸嚟攻嘅。呢邊俾哇虎尾腿都出埋，但係有姿勢，但係攞唔到。如果佢嗰下攞到咧都靚嘅，但係攞唔到就做嗰個姿勢分我幾10分咯。好啦，呢邊 Cody 俾落去加耀，俾翻嘉榮，奧尤卡後腳俾落去加耀，然之後一射好靚啦！呢下好靚嘅組織啊！由阿 Cody 去策劃啦，然之後俾落去加耀換翻俾嘉榮，再俾到奧尤卡控一控，再後腳俾落去加耀，好靚！呢個組織係完全靚。咁呢個就係啱啱就係我啱啱所講嘅，就係個前鋒一定個重要性咯，幫到個中場個重要性。所以你見到換咗，即係先我換咗出去之後，奧尤卡去打個前鋒位，其實佢係完全係做到呢樣嘢嘅，係啦。佢係做到嘅，即係控球啊、俾波啊、分波啊、射門能力係完全，基本上我可以話你當係5粒星嘅啦。好啦，呢下4號仔棘跌咗加耀啊，咁就係勝利隊嘅罰球嚟嘅。咁仔就想阻我哋快開啊，不過唔使噶啦。奧尤卡呢個碼數大約係23、24碼到啦，佢仲要仔浸仲要擺得一個人牆。好啦，奧尤卡射埋去散中人嘅個7號仔，喂，靚嘅轉身，但係即刻俾落去呢邊33號個頭槌頂到，然之後再俾翻落去33號攞到，一個吸7號仔輕撩落去俾5號仔。嘉榮呢下幾下紅差少少好啦，阿傑攞到嘅俾落去奧尤卡啦，奧尤卡俾落去加耀，追唔追到咧？加耀23號一路逼住，爭少少啊！其實可以見到就係、其實奧尤卡其實今場波我覺得佢係可以攞 Man of the Match 嘅，即係始終佢今日有助攻，射波又有，即係基本上我覺得佢係嚟咗落嚟，我覺得係真係俾5粒星嘅。即係如果係 Let's say 好似話你玩 FIFA 你抽卡咁，佢真係拍得住 Legend 或者唔係話拍得住 Legend 嘅，係拍得住即係好似係巔峰時期嘅美斯啊，或者係扭波扭得好鬼勁嘅夏世三嗰種 feel 噶啦。呢邊阿傑一路逼住呢邊嘅2號仔，兩個夾埋去噶啦。然之後4號仔俾落呢邊嘅33號，一級俾落去4號仔，你23號試下一個射門，地波但係好彩，阿 Keith 好靚嘅接到，然之後即刻大腳開咗波出嚟俾落去，應該奧尤卡攞到嘅，俾落去呢邊加耀，全身俾落去奧尤卡，3-1好靚，完全係好靚嘅配合嚟嘅。阿 Keith 大腳俾落去奧尤卡攞到，
然之後已經係一個1打2嘅情況㗎啦。跟住加要攝上嚟，啱啱冇1比，跟住加要一個轉身，再俾翻個奧要球空晒，穿晒位1比3比1，好靚！呢球波真係靚㗎。然之後你都見到奧要球都不斷係咁提翻勝利道嘅隊友啊，就即係保持翻個 position 啊嗰啲啦。好啦，咁呢邊仔浸而家落後住勝利道2球啊，佢哋會點樣做咧？佢哋而家揾緊個攻勢去嘗試拉近個比數。好啦，7號仔呢邊攞到波之後，好靚嘅嘉榮接到，俾落去呢邊奧要球試下中場射埋去就。力度爭緊少少啊，準成都 OK 嘅，但係力度爭緊啲啲。好啦，跟住俾咗呢邊，謝仲都快開咗啦。23號呢邊帶定啊，因為始終即係講翻，如果論翻個身形方面咧，佢哋仔浸嘅23號其實嗰個身高其實係壓得住啊，好勁㗎佢哋。佢再加上就係佢哋有幾個都係扭得。即係扭得好好啦，同埋就佢哋自己各自講，即係猜波啊，即係佢哋自己應該踢開嘅，所以基本上其實佢哋好有默契嘅。我哋呢邊5號仔不斷一路壓住33號，好啦，呢邊17號俾落去5號仔俾阿嘉榮就一窒，跟住呢下會阿 Keith 先手，哇呢下清咗出去，跟住應該就冚咗個頭㗎啦！嗰個球證都睇下咩事先，應該就肥豪清走粒波嗰下就啱啱同阿 Keith 衝咗出嚟嗰下就大家就撞咗嘅，係啦，應該就大家頭冚腳嗰啲啦，咁就睇一睇下先。都見到阿 Jason 全部都拎緊啲嘢出去都睇下，因為始終冚到個頭都可大可小嘅。因為其實我哋已經上季其實見識，即係唔係上季係再上一季啦。嗰陣仲未有馬太馬可組嗰陣咧，我哋有個手籠嘅，咁就喺揭幕戰就對浸大團計，就啱啱踢福音聯賽嘅浸大團計嗰場波就佢就自己出營，又冇嗌 keeper 嗰啲啦，咁變相就同我哋個隊友就大家就撞埋一齊啦。咁直情佢嗰下撞完係直情係繼續唔到比賽嘅。因為佢嗰下冚完之後係爆晒光又成咁，所以都好似佢結果佢嗰場波，佢好似嗰次一咁撞咗之後，都好似唞，直情係唞，基本上係好似係收咗 lift 咁滯㗎啦，因為佢嗰下咁撞完之後，咁跟住係啦，睇翻先啊，跟住都 check 一 check 翻冇乜嘢。係啦，咁都見到場邊阿殷榮同埋阿 Tommy 都喺度熱緊身嘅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就好啦，咁球證就是開翻個龍門球先，係啦。好，最後一個大腳飛咗粒波上過去之後，就少少好啦。Cody 攞到，但係呢邊個4號仔話不斷係咁。哇，係咁挑波！我而家睇到好似麥花臣啲阿叔係咁同你，冇錯，同你one touch 係咁同你玩高波。我呢邊17號俾我呢邊5號仔控定一級，俾一俾呢邊嘅4號仔一比，爭少少，咁磅啊！其實嗰下。咁就勝利到嘅龍門球嚟嘅。肥豪開翻個龍門球出嚟，好啦，跟住就我都睇唔到頭先發生咩事啱啱嗰位，應該可能係出咗界球嚟嘅。
因為佢始終佢 feel 呢部機，佢有陣時佢係如果個球場個燈光勁得滯咧，佢有陣時可能 detect 唔到個波咧，咁變相有陣時可能會見到啱啱頭先嘅情況出現嘅。啊呢邊33號攞到之後，嘉榮清咗粒波出去先。啊咁繼續都係仔心嘅交開球嚟嘅，咁好啦5號仔。手嚟啦，掉入去呢邊33號，唔緊要攞唔到噶啦，加要呢下俾落去，想俾落去嘉榮，但係冇溝通啊！呢下就爭少少啦。呢邊17號一攞俾落去，嘉榮呢下控失咗，5號仔後腳俾落去，但係肥豪即刻攞到，肥豪即刻清翻出嚟，但係4號仔攞到，4號仔俾翻落去呢邊打穿啱啱好，呢下後腳踢咧，呢下踢一踢嘅就foul啦呢下。好啦，咁球證都係啦，所以冇錯，你而家見到就係有陣時咧個鏡頭，明明嗰粒波喺嗰邊，但係點解仲 detect 到去中間啊？點解會有陣時會咁嘅情況？都唔好意思咧，都講翻聲先，係啦。啊呢邊33號俾落呢邊5號仔俾落去，但係又俾佢攞翻個33號，7號俾落去7號仔傳中俾落去，但係呢下嘉榮拍咗 Q 爭少少啊！同埋呢邊嘉耀嗰日拍咗 Q 少少啦，好啦，嘉榮呢下踢呢下再一撞，球證就 CEF 隨後推啊，咁就 foul 咗呢邊勝利道啊，咁就仔浸就處理個罰球啊，咁就排出2個人場啦，咁奧優卡加嘉榮嘅，呢邊23號會點樣處理咧？左腳應該係左腳一射，但係射咗個地波，奧優卡擋到啊！應該我見就應該呢個23號應該左右腳都用到嘅，睇佢樣。好啦，呢邊嘉耀呢下爭少少啊，5號仔攞到噶啦，然之後還傳俾落去呢邊，阿 Keith 呢下又嚟啊！爭少少，冇事，諗住應該冇嘢，應該諗住係想拖延下時間，因為始終個比數嚟講而家踢咗大概你當下半場尾段10零分鐘啦，其實個仔浸方面其實仲係落後緊呢邊勝利到2球嘅，咁所以其實即係我明可能會用一少少技巧，就拖延下時間啊，嗰啲嘢都冇乜嘢嘅。呢邊大腳俾咗落嚟，呢邊好啦，呢邊咧呢個時候就球證就我哋呢邊就作出咗第2個換人調動啊，咁就 Cody 就換落場啦，就換入咗阿 Tommy 嘅，係啦，跟住就係啦，冇啦，就換咗呢個啫。奧優卡呢下真係少少啊！咁睇翻就應該就阿 Tommy 就會打翻落去Cody 個位嘅。好啦，呢邊5號仔一級呢下射波爭少少，好7號仔俾落去，擋到4號仔攞到。17號一比，呢下撲出唔遠之後就俾呢邊33號就執到個雞啊！咁就射個空門啦，咁就追和，唔係追和啊，追近去到2比3啊！咁而家都即刻嚟翻個 pet talk 先啦，嚟翻個 pet talk 先。奧優卡都提翻到有就我鬆下，咁而家見翻某程度上而家個陣型係真係照係打翻係3-2-1嘅都係，呢邊俾落去，呢下23號大腳，頭場停翻出嚟，呢邊抽晒好靚，笠過咗嘉耀嘅，嘉榮逼緊埋去噶啦，但係俾落去呢邊，Tommy 呢下，呢下唔小心都彈翻落去俾呢邊33號一個車心可以再射埋去。然之後呢邊係咪7號仔啊？應該7號仔定33號就
把握到啊，咁就唔夠大概唔夠2分鐘內就已經追和去到3-3啦。咁啊睇翻應該阿 Keith 應該有撞到個頭啦，應該都要睇一睇係咪？好啦，咁呢個時候咧，仔就作出換人調動啊，咁就5號仔去退下火線，就換入8號仔嘅，咁換入個比較高少少嘅，個球證都問緊阿 Keith 有冇嘢啊嗰啲，因為始終同一場波已經撞2次頭都金嘅呢下。咁睇翻啦，而家仔浸換埋人之後，基本上咧佢係前中後都有啲高高地嘅人喺度㗎啦。佢前面個前鋒又應該係前鋒嚟嘅嗰個就好啦。奧尤卡中圈嚟個射門，但係就唔望他劇啊！但係如果嗰下奧尤卡射埋去，啱啱好靚嘅 curve 入去咧，如果個龍門唔懷疑，其實真係入咗嘅靚啦，真係金球嚟㗎啦！好啦，跟住龍門大腳開咗波出嚟，俾咗呢邊好啦，肥豪好靚接到，但係呢邊33號攞到，俾落呢邊4號仔拉後，俾落去後係咪諗住俾落後上？唔係喎，俾落去你兩個又有少少爭少少啊！阿 Keith 又攞到啊，接咗10號，阿 Keith 即刻大腳開翻粒波出嚟先啊！俾落去呢邊，有靚嘅，但係就出咗界啊！跟住呢邊33號攞到，爭少少俾落呢邊4號仔呢邊想俾到8號撩翻俾後面俾7號仔啊！4號仔一射擋到，Tommy 呢下轉身去埋，去唔去到呢？個17號呢下撞，球證師繼續啊！好，7號仔射門，嘉榮擋到啊！個7號仔教球掟翻出嚟，呢邊嘉榮即刻俾落去呢邊 Tommy 爭少少啊！呢邊廿7號即刻大腳清翻入波出去先啦。咁繼續都係勝利到教球，嘉耀即刻快開俾到呢邊奧尤卡諗住單人匹馬入埋去嘅啦，不過23號一腳清波出去啊！咁就係下半場嚟講咧，應該第4個角球嚟嘅啦，勝利度嚟講。好啦，奧尤卡準備開出個角球，俾落去。龍門托咗粒波出去啊！咁繼續都係勝利隊嘅界球嚟嘅。好，交埋俾我呢邊奧尤卡，攞唔攞到？又吸啊！一路引佢啦。突然間少少好彩呢邊。加要呢下爭少少攞到啊！我都見到奧尤卡不斷係咁提翻阿 Tommy 話：喂，你要點樣做？點樣驗位嗰啲？應該我估就依家好似睇翻即係阿 Tommy 係氹翻落去中場嗰個位嘅。但係如果我個人認為，如果頭先咁嘅情況，我覺得應該 Tommy 打最前，奧尤卡氹翻落去一格打翻個中場。因為如果唔係咧，靠奧尤卡喺前面唔係話唔得，但係個中場，因為始終嘉耀都已經打咗接近大半場㗎啦，所以其實個體能上方面其實都已經用到7-8，都某程度已經用到7-8係啦。睇翻奧尤卡呢下，不過俾呢邊嘅17號清咗一個場，繼續都係勝利到嘅界外球嚟嘅。好啦，奧尤卡。睇定諗係邊個咧？俾到呢邊嘅嘉耀呢下，想俾到去嘉榮嘅爭少少啊！哇！呢個7號仔即刻9樓咁高衝咗上去，好啦，嘉榮呢下控就爭少少啊！咁就繼續都係仔浸嘅界外球嚟嘅。咁睇翻啦，其實而家仔浸自從佢追近咗比數同埋追和咗之後，其實佢哋個
心態啊，同埋個攻勢已經開始不斷增加同埋加強㗎啦。俾落嚟呢邊，阿傑擋到，好啦！呢邊4號仔橫傳撩落去，俾落去啲8號仔，8號仔即刻傳落去，33扭一扭轉埋身射埋，4比3，4比3呢球波真係〜呢球波真係，哇！我只可以話，我都唔知點講好。佢呢下真係，話輕輕一撩，俾落去8號仔控一控，再傳翻落去俾啱啱冇33號入攝，攞一攞阿 Keith 出嚟個位封到㗎，但係俾佢扭幾下之後就啱啱好射角仔。啊！呢下真係〜哇！呢下金喎呢下，好啦，呢邊33號即刻搏到啦，好啦 ，Tommy 攞到，但係俾咁快又好快攞翻啦。17號俾落去，爭少少啊！咁呢個時候都應該就好似有冇咩換人調動，就好似都冇啦。咁肥豪就直接就〜噴上，直接打到最上啦！打咗個前鋒位，我要係呢下中場你個射門爭少少啊！急嘴但係唔中目標啊！咁肥豪都已經就係擺咗粒波，快啲叫佢開啊！費事俾佢哋拖延時間啊！不過而家佢睇個樣，佢都係想拖延㗎啦。咁而家嘅變相嘅情況就係奧尤卡再加肥豪打個雙前鋒嘅。阿傑俾落去呢邊，即係基本上其實依家就係打緊係好似一個叫做3條2啦嚇，2-2-2-2嘅陣式嚟嘅。好啦，加要攞到，俾落去呢邊 ，Tommy 後面俾翻落去阿傑呢下，爭少少啊！7號仔攞到心口空定，俾翻側邊嘅17號傳翻俾8號仔。好啦，俾我呢邊33號啦。33號諗下點做先，好啦，即刻翻嚟㗎啦，正路嗰啲，好啦，應該6號仔嚟㗎嘛，係嘛？一路逼，好啦，同埋都聽到佢哋都係咁話，逼去角球旗，其實諗住想係搏我哋將個波踢咗出去之後，佢哋又可以攞到角球，然之後就將個比數再拉前啊，或者攞到多啲入球機會去再拉前。好啦，加球呢邊 handball， 好啦，即刻球勝嗰下其實可以，其實球勝嗰下可以直接俾我哋快開喎，其實唔明點解仲要吹喎嗰下。嘉明即刻帶佢衝翻出嚟啊！呢邊我要係爭少少攞到，好啦，咁就球證呢個時候就吹完下半場啦。金仔浸就以4比3就擊敗咗作客嘅勝利道嘅，咁就取得開季嘅3分啦。咁如果未睇我哋嘅 channel